華姐爆到咁樣嘅，幾多人？大家好啊！今日拉街輕 V 有帶大家嚟呢個花卉展，咁啊睇下今日會拍到啲咩俾大家睇啊！人山人海嘅星期日應該係睇入口多唔多人先，係一陣間隊就得啦。咁而家咧就去入場。今日點解嚟咧？就見到阿請 Sir 拍咗，覺得幾好玩，於是乎咪嚟大家睇下咯。唔知拍到咩㗎？頭先有啲太陽，而家就真係陰啲啦。除咗一眾影友，仲有小朋友。呢個叫北京館。收口啊！哇！雪茄花有冇味咧？請 Sir 話真係有錢做機喎。忽然間好多人影呢朵花，又真係好大嘅。就係啱嚟嘅。除咗有花睇，當然唔少得有賣嘢嘅地方啦，同埋呢啲比較大型嘅展品。除咗影花，好多人都喺呢度影朋友啊、女朋友啊、老婆啊咁樣嘅。泰國式嘅花。當然會見到啲高手拎住啲長鏡嚟影花啦。本來以為今日咧應該啲老人家小朋友比較多，原來咧係工人姐姐最多。好有心機嘅影花，有一個師兄。終於見到啲長頭，呢度應該係全場最多人嘅地方啦。究竟啲人喺度影咩咧？出去裝下先。睇啫嘛，我真係。原來係全場最大嘅鬱金香，同埋有個打卡位。現在有點怕呀，現在還沒有人。這個可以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多師兄師姐喺度影花喎，長拋出嚟啦，終於！哇！呢度咧人山人海咧，到一個點咧，基本上你行都有啲困難。頭先都講啦，初初都以為今日係細路仔啊、老人家多咧，但係點知原來咧係工人姐姐最多。唔通佢哋入嚟真係唔使錢？另一個受歡迎嘅地方當然係小食亭啦。然後入到嚟中間草地位置，有咁多靚靚嘅波波俾小朋友玩，呢度又幾舒服喎，冇咁逼人，而且咧少咗好多工人姐姐添，幾過癮喎，幾好玩喎。遠遠嘅地方仲有隻咁大嘅熊貓等緊你，仲有啲咁得意嘅熊貓公仔喺度。最開心就係小朋友啦，睇下影得幾過癮。可以兩隻手都要得咯。如果你哋竟然有嫦娥幫佢哋影相喎！我哋交落你時間交俾有嘅，我哋俾獎。啊！呢度有啲花卉展覽，似唔似啲星球咧？原來呢個就真係花花宇宙啦！原來有個大茶壺俾人影相，
哦，呢、個就係被傳說嘅花熊貓啦。不過而家隻花熊貓好似已經有啲變咗形咁樣嘅，尤其是好似呢隻。哇！影下相，坐喺度嘆下，飲杯嘢幾爽喎！如果我擺咗張台，我都喺度整杯酒，大家嘆下。聖 Patrick's Day 梗係飲 Guinness 啦，又係時候要去揾杯 Guinness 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喺度 check out 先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報道啦，拜拜。